係啦，又嚟到3月28號啦。今日呢條片我總結翻我關於2月份Play Out 到20萬嘅一個 record 啦，係啦，同埋一個成本同出金嘅一個參考啦。因為我見到啦，我今個月主要都係針對兩間啦，Topstep 同 Lucy 啦。呢一個係 Topstep 嘅 Play Out 啦。喺3月我就係出咗兩筆嘅啫，呢度1800U。係啦，我哋去翻成本嗰欄啦。係啦，3月份我冇買過 account 嘅，呢一度係最新我直播做嗰4 set 啦 account 啦，仲爭一日 winning day 就可以出金啦。係啦，我再打多150U啦，夠一日 winning day 我就會選入 Play Out 啦。係5個 account，下一批係5K 嘅一個出金嘅。Lucy 呢邊係啦，Lucy 呢邊咧，我3月份用嘅一個成本大致上都係1200幾 U 嘅啫。做到呢一個槓桿啦，我哋 Play Out 呢邊望下係啦，呢度已經出咗 at least 可能30K 啦，30K 嘅一個出金啦。我最後show 翻一個成本同出金嗰欄先係啦。如果觀眾想自行去查閲啦，啱啱先我亦都有做到一個錄屏啦。呢個係我個嘅成本啦。呢個係我嘅出金啦。係啦。Topstep 啦 ，Play Out 一欄。好，最後 mark 低條數啦。其實3月嘅第一二週啦，個 profit 係7萬蚊啦。3月嘅第三週啦，3萬9，係啦。3月嘅第四週啦，10萬蚊嘅，係啦。同時我 Lucy 呢度攞咗個 live account 啦。我下個月咧都係會傾向Topstep 啦。Lucy 呢度冷卻期我等佢啦。可能開到間 MFFU，睇可唔可以維持翻一個20萬以上嘅一個 Play Out 啦。講完係啦。有問題啦都可以 DC 度一齊交流啦。冇問題，我哋今日星期六啦，下星期我哋直播再見係啦。